其他貨嚟嘅，其他你貨嚟嘅。蝦女人啊！仆街你屌你老味！你做女人，我嚟玩啊嘛！壓近你就係男人嚟㗎。我係男人啦，你係男人啦。屌你！你一落下知阿叔唔肯屌你啊？邊個話知阿追啊？屌你又唔係男人邊個話知啊？阿追啊？邊個話？邊個講咩啊？阿影埋我啊！屌，我哋兩個唔識嘅。我同你兩個唔識嘅，呢兩個喺度阿支阿莊，喺度嘈喧巴閉。你睇下而家邊個阿支阿莊啊？你收咗聲，你見有人影你啊收聲㗎嘛？你一人佢熄機，你又嘈㗎啦。我睇佢喎。我都冇睇，我哋冇兩個咋？係啊，邊嗰個？佢頭先有冇望鏡頭啊？我哋兩個都冇睇。我一隻係望住佢兩個我哋真係冇。佢睄咗眼咯。睄咗眼啊！我最介紹下點解你拍？點解要拍片啊？想撚狗啊！係咯，邊個唔啱？即係邊個喺度嘈啫？坐低咗係一係收聲啦，又要都唔知你做乜撚嘢，坐低咗做乜撚嘢？你收聲啦，隔一陣又要嘈，嗱唔嘈啦嘛？邊個嘈啊？我嘈啊而家，屌你老母！邊個嘈而家我嘈你啊，屌你老母！蝦女人。指實晒屌你老母係咁嘅，係咪先？識人啊你？咩啊？邊個屌係邊個啊？你係咁指嘅咋？屌你老母屌你老母嚟睇到有咧？屌你撚你啊！誒試下，試乜撚嘢啊？點啊？試乜撚嘢啊？你話咧？試乜撚嘢？我就睇下你想講點。我叫你收聲啊，坐低啊！你見我收聲講咩？我講咩？你冇嘈咯，你咩企？你老人嚟啦！啱啱真係好搞笑喎！你大聲㗎，我鬧你就得喎。屌你老母又話唔撚坐，而家又坐，我影佢啊！頭先唔坐，而家又坐啊！講翻你咩事啊？你頭先話唔撚坐㗎嘛？係有位都係坐啦，咩問題啊？乜撚嘢啊？有位你坐啦，收聲啊！我閪又唔係應得。你咪放咯，行得正企得正。佢記得放啊，真係記得放。當然啦。佢有咩問題啊？少啊！應該放上有問題。咩啊？你着短褲啊？影你裙底啊？你用佢影你着短褲啊？影你用佢裙底啊？有問題。你可以影，但係你影咗擺上網呢就，你又係唔係關啊！你咁